迎大家嚟到香港太極大聯盟招式分享嘅時間。今日咧，我哋請到徐田英師傅為我哋分享啊，唔係招式喎，好似係咪啊？我同大家分享係套啦，係套啦，係意識，唔係招式係嘛？好好啊，咁啊好啊，請阿徐師傅講一講啊。好啦，咁咧先揾靚女示範下先，因為容易贏啊我。好啦，套立咧係想像中嘅啫，例如咧，大家捉住隻手咁啊嚇，咁咧就靚女企穩啲嚇，我用吸氣，係咪吸氣嚇？佢得幾穩下個功力啊？好，嗱，當你企穩咧，你用力推我，我用力係用力推我，咁我淨係想像個肚臍上去心口就得㗎啦，好簡單，你都可以嘅。呢個係套立呼吸，好似嗱，好，將你嘅肚臍上頭頂，係啦，我就企穩啦。咁當對方企得穩咧，你就要由你嘅肚臍稱上去，再向上升，走。你即係呢個手冇分開嗱，例如我示範一次先嚇，喺度，我將你個肚臍稱上個心口，再舉上個天空，呢個係唔需要用力嘅，呢個係意念。好，咁我而家咧請位男士出嚟大力啲。好啊，贏到女士唔夠叻啊！唔係，試個男士嚟睇下先，因為我年輕識用啊。好啦，而家請到梁師傅同我做一個套立，其實梁師傅都好功力㗎，我都驚喐佢唔到啊！咁咧就咁啊，例如一個套立咧，一個吸氣水嚇，咁啊捉住阿梁師傅咧，梁師傅踩穩咯嚇。咁我咧好似有一節唔使做馬嘅，唔使做馬，係啊，你得嘅。好，我用吸氣水嘅，當我吸咧就唔好吸你嘅面度，向兩邊吸。好，用力吸氣水，哇，好穩啊！哇，好犀利喎！唔係啊，你好穩啊！好啦，我又再吸啦喎，抹腿兼吸氣水係吸，用力吸氣。咁我當你個右腳嘅湧泉去左湧泉，我嘅右肩係拉埋去嘅右肩下吸。啊，好叻啊呢下！好啦。都係梁師傅吸埋啦，好唔好啊？都係梁師傅做下啦。吸埋我未學過喎。係啦，學過吸。哇，好叻啊嚇！咁咧就意念濃啲，好似當我用力推住你啦，你咧想將你嘅肚臍稱上個心口，稱上個心口咧，再稱上去天空下，我用力下。係啦，嗱呢下唔係做戲嘅，我再加多啲力下，用力。係啦，咁樣起咗就已經好好噶啦。咁啊，多謝梁師傅。咁啊，例如啦，好似打拳啦嚇，例如蹬腿咧，係咪？蹬腿咧，其實我都唔穩嘅。咁啊，點解唔穩咧？因為嗰個意念咧唔集中啊。當佢表演啊，咁個意念集中唔到啊嘛。但係當佢自己站喺度要蹬腿嗰時咧，蹬腿將個肚臍咧360上箍緊佢，咁啊再將個胯咧提上個天空，再舉高隻腳，咁就會穩嘅啦。即係將個套立喺套拳度，好似貓步都係啊嚇，貓步坐後，好，我將個肚臍咧係稱上去嘅頭頂，係咪？再拖步落腳鬆，推出去。咁我再示範一個套立嚇，咁樣例如我呢個手，我而家用手心去推佢，梁師傅企穩啦嚇，用手心推佢，咁但係我用手心去推佢推唔到啊，我望一望個手背，佢就走啦。點解啊？因為我望佢嘅手背有一個對拉力。好啦，到阿梁師傅示範下啦嚇，咁我俾個膊頭去推啦，咁阿梁師傅會用力推，咁你淨係企住，淨係想像中我手心用力，用完手心用力，我望下個手背，嗱我企穩下，手心用力推我係上嘅啫，跟住用手背唔好推，直情上，手心用力，例如咁樣嚇，調轉你係我嚇，好，我而家咧係用手心力推佢，手背力，因為用個手背咧，我係將成個身體傳送俾佢，湧泉，即係將個點講咧，將個肚臍稱上嚟，再掟佢過去。其實呢啲全部都係一個冥想嘅。我學習下先。唔係你識嘅，唔係你識嘅。好，嗱，你想你個身體唔好走，淨係想手心用力，跟住手背用力，你就會望下你嘅手背，手心用力，手背用力。係啦，呢個力咧係好好嘅，好多謝梁師傅，得㗎，好快脆就叻啦，因為我只係得把口講啫，其實我唔叻嘅。呢個領悟能力好強㗎嘛，多謝梁師傅，多謝，你嘅機會我喺度，多謝晒徐師傅分享啊，呢個好有趣啊。